哎，過嚟啦，飛機唔等人啦。知道。咦，媽媽唔去得旅行嘅喎。我哋咪喺屋企，邊個餵 Omi 啊？我哋門鎖有臨時密碼噶嘛，咁到時 Auntie 入嚟餵 Omi 咪得咯。咦，邊個啊？我係送貨嘅，屋企有冇人？屋企冇人啊，你擺門口得噶啦。Hi Ori，你點啊？食晒啲貓糧啊？乖啦，媽咪好快返㗎啦。有冇搞錯啊？而家先嚟停電。咁點開門啊？唔係喎，個門鎖好似黑咪蚊都開到嘅喎。即係有夜視功能？試下咪知咯。開到啦！開到啦！哇！而家啲科技咁發達嘅咩？最多你咪發達啦。食飯啦！哇！咁多嘢食嘅〜